庫咧外邊睇咧就睇得多啦，入到嚟嘅話咧可能都係比較少嘅。今日咧係我哋業主姐姐咧帶住我哋入嚟嘅，所以咧小區嘅園林咧都拍俾大家睇下。嗱，由左到右一共係我哋嘅7座啦、8座啦、11座啦，一共係3座樓嘅。咁然後嘅話咧，呢度嘅物業費咧亦都係中山嘅天花板嚇。我哋喺字幕嗰度同大家揭曉下，究竟嗰個物業費係幾錢一平方？你而家見到嘅話咧，成個園林咧，佢嘅大地嘅公園嘅佔比咧係有60%嘅，而且嘅話咧，我哋呢個係呈一個斜坡形嘅一個設計咁樣，啲水係可以去得好快嘅，而且唔止10分鐘添。每一個樓下咧都有大堂，咁家喺樓下咧幫大家服務嘅。嚟，我哋上下片睇下個大堂究竟有幾靚。OK， 有少喺上樓之前咧有少少人要嚟呢個水龍頭咧拍俾大家。我而家個頭頂咧就係我哋嘅位置啊，然後嘅話咧呢個係一個水龍頭。咁當然啦，我哋芝麻會所咧嗱，你哋要嘅靚靚景出晒嚟啦！嗱，睇翻呢個園林景觀嚇，我哋嘅園林景觀咧，直情咧係點樣講咧？好似花園、好似公園一樣咁靚，完完全全個樓間距再到管理都係非常之 OK 嘅。咁當然啦，咁為咗避免咧打颱風，你啲衣服會吹走咧，做咗隔網嘅，亦都做咗全屋嘅防蚊紗窗，驚你俾蚊針親啊！嚟，我哋睇下呢個朝南嘅客廳。家私家電咧係完完全全齊全嘅，客餐廳一體啊！當然啦，呢一種咧係樹廳嘅設計嚇。咁呢個配備咧係咁樣嘅，廚房有啲略細，因為咧我哋本身咧都係一種度假風同埋管理式公寓嘅感覺嚇。生活配備咧好齊全，所以咧個廚房真係冇幫大家做得太大個。呢度係洗衣房，家私家電其實係齊全嘅，確實咧之前係有住過嚇呢間屋，咁但係嘅話執得會好好啦。業主每一次咧就係租客退租咧都幫大家執企理。嚟，而家睇下景觀最好嘅嗰2間房，先睇呢一間。呢一間嘅話咧個窗台咧就有啲細嚇，同埋做咗防蚊紗窗。咁當然啦，佢係考慮到使用嗰陣嘅問題嚇。咁但係房呢度嘅話咧，目前係擺咗一張辦公台嚇，加一張凳。咁如果你有需要，可能要再傾傾配備一下床鋪。啊，我哋睇下主臥先啦。呢個主臥嘅話咧，我覺得呢度個窗位係 OK 嘅，咁同埋嘅話咧，其實出邊個景係可以嘅，但可能會有少少擋。咁要等你過嚟睇下，你會唔會介意啦？嗱，呢個3段式嘅一個設計其實係可以嘅。咁我哋再睇下呢個主臥。嘢咧係配備好嘅，咁當然啦，呢個大戶型嘅報價呢個價錢都唔會算話太低下，5000出頭嘅價錢，咁全屋家私配備，再加翻紫馬天富呢個位置，唔知道你覺得點樣？仲有一間房要介紹俾你，因為點解咧？我覺得呢一間西向嘅房其實景觀係好，我哋先嚟睇下。噔噔嗱，呢個咧就係我哋細戶型咧。76方咧會見到嘅景觀，咁我哋130零方咧一樣都可以見到，而且呢個房啊，我覺得會比主臥要更加大，舒服嘅。咁同埋嘅話咧，可以即係話自由組合。呢個櫃你搬去隔離都 OK， 呢個房做主臥都可以。如果咧你係考慮長住嘅話咧，我覺得間屋嘅嘢可以細細咁樣執一執。一樣會非常舒服嘅。呢間大戶型嘅3房2衛，紫馬天富送俾你，等你過嚟睇房。76方咩都冇，響紫馬靚一樣租得出。點解咧？因為其實真係好多人咧中意自己冚咯嚇，然後咧呢邊家私又好平喎。76方嘅話咧，其實佢做咗2房嘅設計嘅，咁咧
出邊個景觀咧要視乎翻個樓層嘅高低，今日咧就唔俾你哋睇啦，因為西向嘅話個景觀係固定嘅，但係呢個位置嘅話咧做客餐廳其實係舒服嘅，日常度假都冇問題。咁覺得啊，即係話中意精緻型嘅話咧，呢一套可以諗諗，因為廚房、客餐廳同埋我哋嘅衛生間全部都係齊備，算係的式㗎。但係話呢種感覺嘅話咧，點講咧？偶然住要用嚟適應中山嘅生活，我覺得你嘅生活嗰個精緻指數一樣都唔會降低，其實係可以接受嘅。嚟睇下兩個房間嘅大細。嗱，呢個房咧，第一有電視，第二咧呢個景觀咧係 OK 嘅。咁今日點解唔俾你哋睇咧？係因為唔同樓層咧有唔同嘅景觀嚇。呢種戶型嘅話，其實目前喺紫馬嗰度咧3000蚊左右嘅話係可以湊到一套嘅，湊多2套。嗱，呢啲櫃嘅話咧就係開發商咧就配備嘅，基本上咧呢個戶型咧每一套咧都會有嘅。如果業主咧係覺得用得着嘅，基本上佢都會留低啊。呢個戶型嘅房間嘅話咧，有一個特色就係呢度會帶一個細陽台嘅，帶大家睇下個大細。嗱，呢度行翻出去啦，而家咧係放咗一個大印機啦，咁然後嘅話咧，嗰個電水器咧都喺出邊啊，啲設備嘅話可以擺響呢個位置，咁同埋嘅話咧加多一張咧唔係咁常用嘅一個梳化床咧，呢度係可以放到嘅，做一個簡易版嘅。紫馬天父確實咧，佢個居家感咧冇咁強嘅，但係咧真係超精緻，商場上蓋呢一個感覺，你覺得點樣？